哇！連呢啲都有啊，34咋，32咋。唉，可惜啊，個老婆冇同我一齊，佢真係走步喺呢度啦。咁啊，應該係食啲粥粉麵飯嗰啲嘢啦。中午啊，應該係做煲仔飯嘅。就係呢個部位啦。哇！佢肉片咧醃過嘅，但係唔係好勁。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大家估下我而家喺邊？我而家喺花都新華。咁啊，我今日咧就會嚟新華市場行下嘅。咁話説點解我知嘅咧？因為之前同學聚會當中有一個同學咧係嚟自花都新華嘅。咁佢建議我不如過嚟呢度睇下個市場好熱鬧咁，所以今日就過嚟啦。嗱，市場咧應該就喺前邊轉入去嘅。咁佢嘅感覺咧又唔似係去到番禺嗰啲喎，因為番禺嗰啲咧感覺上四圍係冇乜人噶嘛淨係市場墟冚咧。呢度唔係嘅，呢度咧係好有老城區嘅味道嘅。就喺呢度入去啦，哇！原來咁樣嘅喎，即係老實講我都真係第一次嚟啫，真係慚愧嘅。我係姓畢大家都知嘅啦，姓畢嘅咧都係花都人嚟嘅啫。咁我都唔例外，只不過我喺廣州出世，喺市區出世咁解嘅啫。睇下呢邊有啲好滋味包點批發啦，擺到出嚟路面。老婆最中意呢啲啊。咁呢邊咧就賣緊碌柚，仲有碌柚賣5蚊一斤。呢邊咧仲有倒閉全場35蚊2蚊起啦。咁呢邊咧就又有菠蘿賣啦。早幾日咧我哋唔係去黃岐市場買個菠蘿嘅，個老婆話你俾人呃咗啦，因為點解咧？個老婆就睇住你同佢喺度等住佢批係啦，我去洗手間咁我唔識叫師傅切開個心爛嘅，真係唔識冇個老婆傍住唔掂仲有好多砂糖桔菠蘿呢啲切埋5蚊一個咋，因為早幾日買嗰個咧，我真係會再買嘅。咁呢邊裏邊入去咧就係室內部分啦，呢邊就繼續賣包嘅。呢邊又有粟米啦，10蚊3條靚嘅喎，係咪應該買啲翻去俾個老婆咧我哋行咗先，行完再講呢邊仲有糖蒿啦、菜心啦，跟住農民姨姨擺晒啲菜喺地下賣，就逆市如此咯。哇，真係好熱鬧喎！我覺得咧係一個屬於咩咧？好似西華路市場咁，不過就放大版咯西華路市場係差唔多係呢種感覺嘅，即係啲菜擺晒出嚟賣價錢又唔會太貴粟米10蚊3條仲有嗰啲馬蹄咁等陣再講下，我哋行完先。咁呢度都仲有好多鋪頭嘅，同埋咧我今朝早餐食得比較少，睇下有冇啲小食買下啦不過暫時係未見嘅。對面就湛江白切雞。好，咁我哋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哇！呢邊就有生蠔賣喎。1蚊隻、2蚊隻、3蚊隻 ，OK 喎3蚊隻呢啲 OK 喎。5蚊、6蚊、7蚊、9蚊都有，平喎真係。不過仲有蝦咧就同連20蚊都有哇！連呢啲都有34咋，32咋。唉，可惜啊，個老婆冇同我一齊，佢真係走寶甚至乎前邊呢個帶子同我哋早幾日見到嗰啲差唔多品質㗎啦10蚊4隻。上次我哋買3蚊咁至於呢邊咧就賣乾貨嘅，呢邊咧就買水產嘅。即係如果唔係咁遠嘅咧，真係成日嚟都值得即係好過晒咁滯啦。我哋去嗰啲成日去嗰幾個市場咧，甚至乎沙縣都好似冇呢度咁 fit 啲價錢。有啲蟹幾30萬。哇！行咗咁耐，我都仲以為差唔多行晒水產呢部分幾長，係咪長過沙縣市場淨係講呢點啫價錢都唔離譜羅氏蝦38，對蝦38，超誇張哇！諗唔到咧，入到嚟呢一部分先多嘢行我以為咧就係門口嗰幾檔嘅啫。你睇係咪真係佢唔同西朗嗰啲嘅？西朗嗰啲係有就係由批發演變出嚟啫嘛。
呢度咧就真係擺街市場嚟嘅。又或者咁樣講，黃岐嘅擴大版，黃岐市場擴大版啦，係啊，有白鴿賣啦，呢邊啊賣水魚啦，最平係28蚊斤啦，最貴就38啦，咁啊再貴啲都有嘅。咁啊至於呢邊啊仲有雞添，嗱花都啲雞咧靚嘅嚇。上次同我老婆去嗰個叫做花東市場買過啦，哇讚到啊！佢話點解會咁？佢好似買咗3隻嚇，咁大家知啦係嘛？因為個同學真係冇介紹錯喎，你睇呢棟屋幾有味道，似唔似我哋廣州咧80年代佢見到嗰啲舊屋啊？喺嗰個叫做建設新村都有一棟係咁嘅。因為花都近清遠啊，咁咧所以啲雞鵝鴨特別靚啊，又平啊又靚啊。好，咁我哋繼續喺呢度裏邊行下，一路行翻出去咧就係馬路面嚟㗎啦。咁啊再睇下有啲咩得意嘢啊。不過暫時睇見咧，好似我想買嗰啲小食就確實不多。嗱呢度啊，甚至乎啊，連雀仔都有得賣啊，全部都係雀仔喎，幾交關，有金魚啊各種咯。呢個係兔仔。都有隻兔仔咁嘅顏色嘅。嗱，再嚟啊，萬萬都諗唔到咧，嚟到花都呢度咧，嗱新華啦，我哋唔好再講花都啦，仲有啊寫大字嘅喎，方便群眾喎，真係好過癮。不過有個問題咧，我行咗呢段咧，仲未發現到一樣嘢啊，就係早餐檔啊，因為眾所周知啦嚇，喺甚至乎上次去到中山係啊。市場周邊咧，佢早餐檔咧一定係好正嘅，但係呢度未揾到咯。又或者啲小食啊，開大樹菠蘿原來係咁開啊！哇，攞個嘢整極都整唔開，好搞笑。這個多少錢啊，老闆？8塊嚇，我買一盒。我睇見人哋開大樹菠蘿，我又心足足買咗大樹菠蘿。係啊，呢袋啊8蚊雞，等陣再試。終於開到啦！嗱，呢度仲有奶棗同埋，呢個老婆中意啊，我都想試下。芒果啊，7蚊雞，唔知依家食得未咧？但係而家天氣仲咁凍，睇嚟食芒果係唔啱，應該係食隔離啲青棗嘅。呢個係圍到4蚊雞，咁啊大隻過上次我哋喺西朗市場見到嗰種咯。嗱，呢度咧仲有嗰啲糕賣啊，等我睇下馬拉糕咩價錢先。呢個係發糕嚟嘅，呢個係發糕嚟嘅。再嚟啊，仲有百香果啦，10蚊5個喎。而家啲百香果得唔得咧？係啊，百香果。百香果10蚊5個，我見過最平都要10蚊10個啊。先我哋行過呢邊啦，都買到唔少好嘢。依家我哋行下呢邊，又睇下有冇咩靚嘢執啊！有冇咩好嘢買啊？呢度啊賣緊粟米，10蚊4條，還可以啊，10蚊4條。哇！咁快咧又買咗粟米啦！因為今次咧應該可以嚟講係我老婆冇陪我嚟咧，買得最多嘢嘅一次啊嚇！我哋繼續往前邊行下。咗陣咧，我總結到啦，呢度咧一個係水產，第二個咧就係蔬菜超抵買嘅，雞都還可以，但係冇花東咁多。然之後咧呢度仲有老虎賣添，梗係唔係啦？佢係一個指示品嚟嘅嚇，賣老虎想死咩？係嘛？呢度咧仲有現場劏雞劏鴨服務啊！咁即是話咩意思咧？佢應該唔係賣雞嘅，佢係你喺隔離買咗雞之後，你就可以過嚟呢度劏，靚姐就喺度等住劏雞劏鴨啦。好嗱，我哋繼續行啦。原來呢度有別有洞天嘅喎。感覺上係冇先頭嗰邊嗰啲賣菜啊賣肉咁多嘅。
主要係呢啲日用品啊、百貨為主啦。呢邊又有，不過都係嗰句啦，始終都諗唔到點解係冇早餐檔啊嚇。嗱呢邊啲阿姨喺度揀緊啲日用百貨啊、沙煲罌罉嗰啲啦。呢邊就花生啊、瓜子啊、乾果各種啦。呢邊以嗰啲賣口立濕啊都有嘅，隔離仲有賣玩具嗰啲。我終於喺前邊見到咧，唔係早餐檔啊，又係寫大字嘅。我當然啦，呢個時候我哋冇必要再寫大字啊嚇。幾大幅啊！原來咧唔係淨係翻到去佛山啊，又或者係東莞啊，連呢度都有啊。而且我已經見到有早餐檔啊，原來就喺呢度嘅。嗱，就喺呢度啦。咁啊，應該係食啲粥粉麵飯嗰啲樣啦。中午啊，應該係做煲仔飯嘅，幾過癮喎！不過買咗糯米雞咁啊算啦嚇。寫大字，英雄登堂兵才華，好句啊嚇！金不正合任江湖，好句好句。呢手自己手起，後邊又有早餐檔。原來啲早餐檔全部匿埋晒喺呢度嘅。嗱，如果中午時分咧，翻到嚟呢度咧，仲有煲仔飯。我發現咧，呢條街咧好多煲仔飯嘅。不過等陣咧，我啊仲有個地方要去，又或者等陣去完嗰度再翻嚟食煲仔飯都得嘅喎嚇。呢個勁喎嚇！老字號鴻福來飯店煲仔飯啊，睇下有咩菜係我識嘅。有西洋菜、芹菜，有枸杞葉。我唔知有冇豬乸菜賣咧嚇，等我睇下先。仲有蘿蔔啊、生菜呢啲喺市區嘅市場經常都會見得到噶啦。咁啊不必啦嚇，因為只可惜我冇能力分辨到乜嘢係豬乸菜啦，係真係渣。咁啊仲有番茄啦，仲有呢個係。死啊！講到嘴邊唔記得咗，仲有菇類啦、菜啦、松花1點紅啦，3個半咯。仲有呢個應該係苦麥菜、油麥菜，同埋呢個木瓜啊！而家都已經有木瓜啦，真係交關。仲有呢啲龍牙豆，龍牙豆好食啊，不過我老婆唔識炒嘅。呢度有菜花啦、荷蘭豆10蚊斤嘅，抵買啊嚇！呢個應該係韭菜花係嘛？有冇豬乸菜咧，老細？冇豬乸菜。呢個係咩？老細呢個咩嚟㗎？點食㗎？河菜。嚇？河菜。我聽唔到係咩。仲有賣緊蔗嘅阿姨啦，細細粒嘅番茄啦、馬蹄啦。咁啊，基本上我見到係咁啊，仲有呢個肉粥啦，下邊呢個煲水好啊，同埋雞蛋11蚊斤同埋13蚊斤。好，市場就同大家睇過啦，接落嚟咧就試下隻糯米雞。咦，我呢度係有一隻筷子嘅，佢係呢種咧，老實講係攞貨嘅啫嚇，就唔係話自己整嗰種嘅。咁啊，試試味道啦。嗱，就係咁樣啦，佢裏邊有咁多嘢嘅。咁啊，5蚊雞一隻，你話勁平，咁又未至於係咪 ？OK 啊，食得過啊嚇，係嘛？夠荷香味嘅，同埋有時候咧，我哋去茶樓食啊，好驚佢嗰啲我只能講 recycle 啦嚇，大家明就明啦。呢啲你買走咧，佢就肯定冇呢啲問題嘅，係嘛？雖然未至於都話，哎呀，我食過最好嗰種，但係咧夠荷香味。我馬上去試下呢個最期待嘅大樹菠蘿啊！啱先咧，咁啊我買咗之後咧，擺咗上車入去揾洗手間啦，咁啊再開翻車門開，哇，超勁嗰啲味道咧，就係咁樣啦。呢啲要攞手食嘅，又鹹又甜，都唔理佢啦。嗱，啱先我就試過啦。點講咧？佢雖然啊冇熱天嗰陣啊，我哋食到啲大樹菠蘿咁甜啊，但係新鮮，非常新鮮，爽口，多汁嘅。
咁然之後咧，啱先我喺買呢個大樹菠蘿嘅時候咧，嗰個姨姨講啊，後邊咧咪嗰個大樹菠蘿咪好難開嘅。咁我問佢點解喎？咁啊嗰個賣呢個大樹菠蘿姨姨咧就話啦，其實係未夠熟噶。咁啊如果夠熟咧，就冇咁難開噶啦。啊嗰水果店嗰啲梗係冇啊呢啲賣大樹菠蘿姨姨咁熟手噶啦，係嘛？買呢個先係正確嘅。爽口。嗱，好啦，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未夠鐘食中午飯，帶大家去個公園行下，就喺呢個附近啫，秀泉公園啊。嗱，經過不遠咧，我哋嚟到呢個叫做花都湖濕地公園啦。據說咧，裏邊有一個叫嶺南園嘅地方，好靚㗎喎。我哋而家就入去睇睇啦。嗱，喺公園行入嚟咧，不遠嘅咋，嶺南園啊，就喺呢度往左轉過去就到㗎啦。我哋就沿住呢條路一路行下。咁話說咧，呢、個花都湖濕地公園啊，其實咧一路往南行咧，就會去到秀泉公園㗎啦。咁最初咧，我就係搞錯咗，以為呢度係秀泉公園，其實原來唔係嘅嚇。唔係秀泉公園喺另外一個地方，但係都 OK 近嘅啫。我哋行咗呢度再講。咁原來呢度咧仲係可以租單車㗎，租個雙人單車慢慢玩。咁啊，然之後咧呢度仲係一個結婚登記處嘅。咁喺呢度咧行落去咧就係可以好近咁就睇到個湖景㗎啦。我哋沿住呢個湖邊走落，一路行過去嶺南園，據說5分鐘就到㗎啦。不過暫時睇上去嚇，應該喺正前方呢個位置喎。過到去再講啦。嗱，因為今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嘅，咁啊嚟呢度玩嘅遊客固之然就唔係好多㗎啦。主要都係一啲街坊市民帶啲小朋友嚟玩咯。好啦，經過一段時間嘅步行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叫嶺南園嘅地方咯喎。嗱，就喺呢度入去嘅。咁啊，當然啦，呢個公園嘅入門費用咧係零嘅，入嚟係唔需要錢嘅。呢個叫夢花門喎，入去睇下有幾夢嘅先。有好多新人喺度影翻張靚相啊，結婚嘅喎，睇下先。跑不到哪去。搞清楚啦，原來咧呢度啊係登記結婚嘅好地方嚟嘅。好多新人咧喺後邊係影相啦。咁我左手邊咧就係登記結婚嘅地方啊，即係註冊嘅。咁然之後呢度咧仲有一個咁靚嘅連廊嘅。呢度一穿翻出去咧，就可以見到成個河源嘅喎。前邊好似仲有好多假石山嘅，去睇睇佢。我知道點解啦，原來咧今日啊2月14啊，怪唔得咧咁多人嚟影婚紗相、註冊結婚啦。我真係好彩，老實講啊，我真係唔知道呢度原來係註冊結婚嘅地方嚟，我真係以為呢度係秀泉公園嚟嘅。唉，真係巧啊！睇嚟今年又會行大。而家咧又翻嚟市場呢度啦。我問個同學啊，原來呢個煲仔飯檔啊好勁啊！跟住咧，老細咧就喺你面前啦，整煲仔飯噶啦。咁咧，然之後咧，你喺呢度揀3款肉3款肉，我揀咗鹹魚啦、臘腸啦同埋肉片嘅。咁啊16蚊就喺呢度整噶啦。哇！刺激到，勁啊！你睇下呢個菜多少小時？小時菜，而家
哇咁快咧，我嘢食就到咗啦。咁啊原來咧係咁樣樣嘅。嗱，首先咧佢係有菜嘅，但係就唔係我黑我憎嗰種嘅，佢唔會話好多水出嚟嘅。呢個第一個。第二呢個臘腸啊幾靚喎，夠薄啊，切得薄啊，唔好以為人哋俾得少啊，切得薄好考功夫啊。咁啊再嚟聞到最香嘅咧就係呢個鹹魚嘅味道啊！哇，一定好味。咁再嚟下邊就係我至愛嘅肉片啦。咁啊暫時睇上去咧都唔係嗰種醃到死死實實發晒白嗰種嘅。咁啊然之後咧就飯底。睇嚟同學介紹冇錯啊！呢啲咁凍冰冰嘅天氣咧，食個煲仔飯一流啊！通常咧我食煲仔飯好少會三拼啊，通常一係就肉片啦加蛋啦，一係就臘腸啦，又試下加埋鹹魚會點咧？食啲菜先。嗱，首先咧我啱先睇佢飯底啊，佢冇話嗰種落好多油啊，令到佢快啲煮熟，因為始終食晏時段就係咁多，人哋店家梗係想做多啲生意啊嘛。我唔介意先將啲飯煮好嘅，但係千祈唔好落咁多油，佢係冇咁做。嗱，執咗羹飯，大家睇下，啱上嚟嘅時候咧，因為未攪勻啊，睇上去有少少黐底，但係嗱，大家睇下呢個角度係咪好靚啊？然之後咧，整件臘腸擺上去，飯就試過啦，真係好好，真係好好。少少脆口嘅，似喺我心目中最好嗰間咧萬興嗰種感覺嘅。咁但係咧佢就冇話現場喺度謝啲豉油落去嘅，係現場落埋嘅。咁又咁好，因為有時候咧你謝啲豉油多，感官梗係刺激啦。但係咧你好容易搞到嗰啲味道亂晒龍㗎，係嘛？試下呢個。哇！越到下邊越過癮喎，真係喎！再加埋啲臘腸，哇！我好中意佢哋啲臘腸嘅做法啊，切得夠薄，夠香味，唔會話咧俾嗰啲鹹魚搶咗嗰啲香味啊！哇！有啲煙幾勁，最好就係呢個，即係飯底又夠爽口啊，個臘腸又夠香啊！哇！呢個鹹魚咧裏邊有春㗎喎，黐線嘅鹹魚嘅。嗱，鹹魚嘅味咧夠鹹夠風味啊！我哋食煲仔飯咁又淡茂茂啊嘛，係咪？上邊仲有啲薑絲，再整件瘦肉啊！我好期待啲瘦肉啊，一定有埋嗰啲鹹魚味。咁其實咧，如果正確食法咧，唔應該加臘腸，不過我自己中意食臘腸咧，因為瘦肉片同埋鹹魚係好夾嘅。就係呢個部位啦。哇！佢肉片咧醃過嘅，但係唔係好勁，切起身咧有肉味啊！再加埋啲啖飯同埋嗰啲鹹魚，咁我稍嫌嗰啲鹹魚大嚿咗啲嘅，真係怪嘅，人哋俾得多你又話多。不過咧鹹魚確實真係比較鹹，如果你話空口食咧，好似我啱先咁咧，確實唔係一個好好嘅做法嚟嘅，因為加埋少少飯咁樣食落去先過癮啊嘛。我發現到啦，其實個鹹魚唔應該好似我啱先咁食嘅，應該將啲肉整咗出嚟，將中間嗰條骨攞走，然之後咧撈落啲飯度。下邊有少量飯焦，唔係好多，講明咧佢唔係話係咁呃啲油落去，係咁呃啲油啊！阿老闆娘係好生意啊，我繼續食啦。嚟到呢個鐘數咧點半鐘啦，一樣都仲係咁多客㗎嚇嗱。我覺得我呢張台冇人搭台嘅，前邊有兩位靚姐姐啦，隔離又一家幾口啦。Hello， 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講下我嘅感受啊，佢已經係好接近我心目中萬興嘅地位㗎啦。萬興係神冇辦法嘅嚇。細個嘅時候亦都食過有差唔多咁好嘅，哇！真係好勁喎嚇！喺呢啲市場邊咧，一定係會有好嘢食嘅。咁又講下如果你想翻嚟花都玩啲比較安靜嘅路線係點啊？其實咧唔應該好似我咁，唔應該先嚟市場先，應該咧先去嗰個濕地公園
花都湖公園。咁啊，你可以租單車又得，10蚊雞咁大把，任你踩到你驚為止。咁啊，你又可以揸車喺嗰度停車4蚊1個鐘嚇。然之後咧，秀泉公園就大可不必啦。如果你係揸車嘅咧，就真係唔好滯。踩單車你可以過去睇下，因為喺隔離踩單車過嚟，因為好近嘅。行完公園再過嚟市場行下買下嘢。你話哎呀，我係嚟旅遊，我買咩菜啫？唔買冇問題，過嚟呢度食煲仔飯。而且咧，如果你唔抗拒嘅咧，附近仲有一檔臭豆腐，據說幾好嘅。不過我就真係唔係好夠膽啦嚇，臭豆腐就咁，所以冇食嘅啫。呢個就係我俾大家嘅建議啦。咁啊，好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